歡迎嚟到跟威仔隨意嘅頻道，我威仔帶大家隨意行啦。今次就嚟到呢個嘅黃埔天地啊，呢個嘅黃埔天地時尚坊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頻道，就即刻撳我 like、comment 同埋即刻 share 出去啦。時尚坊啊，係啊。咁大家都見到呢度有啲 Pokemon 嘅卡啊。呢個係個龍啊，一條龍啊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呢個，仲有呢個米卡龍啊，係啦，大家都見到呢個壽司米卡龍。咁睇埋呢一個啦，呢個係叫做超級沙萊朵啊，係啊，都係喺個正門口嗰度，大家就見到呢個噴火龍，係啊，就係喺一入到嚟就會見到啦。大家呢個係啦，噴火龍啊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兩張嘅，就少少呢啲咩，啲唔知咩奧拉嗰啲嘢，係啦。跟住仲有呢個比克提尼啊 V 戰力。好，咁呢度就我哋再行前啲睇下，呢度就有間博先尼賣衫噶嚇。咁我哋再入去睇下。係，大家都見到呢度係有間賣衫嘅，跟住呢度有間唔知咩嚟，呢間賣面膜嘅，呢間係啊，有啲咩睇啊？呢個商場，呢個係間眼鏡鋪嚟嘅，呢間係一間眼鏡鋪啊。咁佢而家咧到處都見到啲 Pokemon 嘅卡啊，就見到呢個比卡超啊，跟住仲有呢隻水箭龜咁嘅嘢，咁樣咧就呢度就冇啦。呢度係啲，跟住有個壽司郎啦，呢度係啊，好多人排緊隊，係啊。咁我哋兜翻轉頭，呢度就間 Nike 啦，呢度就間係啦。咁我哋再兜翻轉頭。呢度頭先仲有兩張嘅一啲呢隻電讀鷹啊，係啊，呢度仲有一個。咁行前啲咧，仲有一個呢個水龍嘅嘢啊，係啊，萊希拉姆啊叫做，係啊，咁樣就都係 Pokemon 啦，係啊。咁呢度仲有一個穿梭巴士，星期六日嘅呢度，係啊，黃埔天地啊。咁咧就行前啲，就頭先我哋入嚟嗰位啦，呢度係。咁而家佢有個限定店啦，喺地下嚟嘅，咁就有啲嘢俾大家去換下咁樣啦，係啊，就係咁。大家都見到呢度有間都係賣衫賣鞋嘅間鋪頭啊，係啊，咁咧呢度100蚊就呢個營業時間已經過咗啦，係啊，今日啊，跟住就間西裝鋪頭啊，係啊，就都係啲西裝都係好靚，全部都好靚。跟住咧呢度亦有間番茄嘅一間嘢啊，番茄嘅一間嘢。跟住呢度有間叫做咩超物語嘅嘢，有啲花啊，有啲公仔啊，有啲夾公仔夾公仔機啊，仲有呢啲一啲爆谷咁嘅嘢啦。呢度仲有隻企鵝啦，呢度黑色嘅企鵝啦，係。咁呢度仲有好多一啲嘅嘢啦，係啊。咁就睇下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度有間屈臣氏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呢度就喺呢度 G 樓啊。咁我哋轉頭就一落去間
落翻去呢個一樓嗰度睇下佢有啲咩嘢去睇噶啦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就落去一樓。哦，呢個就係頭先講嗰個比卡超啊，不過佢已經係差唔多收檔，所以上面就仲睇到少少，仲有一個未收啊。咁就係喺地下嚟嘅，下面嗰位係啊，咁就轉頭落去睇下有啲乜嘢啊。咁而家就落去睇下有啲咩嘢睇下行下，呢度仲有間賣衫嘅，係啊。好，落到嚟啦。呢度有間當期啦，呢度有間，跟住仲有啲賣食嘢嘅一啲雞髀啊，係啊。不過今日我哋主要唔係當期，我哋經過當期 OK 啦。咁佢呢度就冇雪糕賣喺度啊，咁就章魚燒啦。咁我哋仲有個熱情嘅食堂啊。咁佢呢度應該都差唔多。佢個9點後特價應該差唔多開始啦，呢度係啊，咁樣就係咁樣啦。咁當期啦，當期就係咁樣兩隻公仔啦，係啊。咁呢度有個銀魂嘅動漫啦，呢度有個教主，跟住仲有啲噼里卡啦嘅嘢係啦。咁就經過當期就 OK 啦，係啊。最主要就睇下，因為佢哋依間咧就個營業時間咧就9點到呢個00嘅，所以就開得晏少少咁樣，係啊，咁樣就呢啲係咯。咁就我哋行前啲睇下，仲有冇啲乜嘢睇下就 OK 啦，係啊，咁樣。啊，呢度仲有間食和民嘅一間壽司鋪啊，係和民，係咯。呢度就係頭先一個嗰個 Pokemon 嗰個位啊，不過已經收咗嚟，而家營業時間過咗，咁就咁樣啦。佢呢度有個挑戰賽嘅，就係15分鐘，跟住嘟，佢個挑戰賽係1點到8點啊，所以係啱啱收咗嘅時間，威仔啱啱到嘅時間就收咗啦，係啊，咁樣就行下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啊，咁樣就都係有啲台啊，有啲凳啊，俾大家去睇下啦，係啊，咁樣就都係咁樣啦，冇乜，都係咁樣，有隻唔記得咗係咩家啊，係呢度仲有間運動家 Adidas。咁行翻轉頭就係呢度，頭先行翻 Pokemon 過去啦，咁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個頻道，就即刻撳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即刻 share 出去啦，拜拜。